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 Buffer Wong 君老師，又嚟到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118集啦。今日講咩呢？118集今日講嘅就係關於你嘅心態，要除咗正能量、正向思維之外，你要做嘅就係保持一個善良正直嘅心，係咪？好啦，你話君老師，你講啊，我哋都明啦嚇，唔好做壞事啊嘛，冇錯。但係有啲人咧，佢哋個心地咧真係好黑心肝，真係會壞肚皮、爛腦筋，諗埋晒啲壞嘢，一啲邪惡嘅念頭，去傷害一啲認識佢嘅人嚇。係啊，冇錯啊。你知唔知道有啲人識你本身就懷有邪惡嘅意念，所以自己要小心嚇。所以咧作為我哋自己一個正向思維嘅人咧，我哋唔會有啲歪念，唔會有啲邪念。咁你話阿君老師啊，人啊總有物慾㗎啦，總有慾念，點可以完全冇邪念咧？你適可而止地享有一啲物慾，或者係你去追求一啲名利咧，係冇傷害人嘅，咁係可以嘅。但係咧，唔好話諗一啲邪惡嘅念頭，例如落邪術啦、養鬼仔啦、咩做一啲唔好嘅嘢啦，咁傷害人啦，講人哋嘅嘢咧係去繪影繪聲去繪黑佢啦，傷害到誹謗人哋啦，呢啲過分嘅事咧就要制止自己唔好去做，甚至有啲人咧會刻意咧係誘騙人哋啦，令到人哋咧受傷害啦，呢啲而家社會上係好常見嘅，呢啲都係一啲邪惡嘅念頭，唔可以做嘅。當你有呢啲邪惡嘅念頭去傷害人嘅時候，就會自己積咗一啲負能量，積咗一啲業報嘅氣場，要將來咧係要還嘅，要報嘅。咁而呢一啲要還嘅債咧，你可能幾生幾世都還唔晒，知唔知啊？咁所以就話點解有啲人會有一啲特別嘅壞運啊、惡運啊、佢點解會突然間交上一啲咁嘅惡運咧？就係可能佢前世作咗業，或者今世亦都作咗業，所以佢要去還嘅。咁所以我哋如果今生有緣嘅，聽到一啲正向思維嘅分享嘅，就要好好地做一個修心行善嘅人，多行善事，要多啲做一啲幫助人嘅善事，就唔好話我只係捐啲錢去幫助人啦，做一啲門面上嘅功夫。我哋唔係需要你係咁，而係需要你真真正正喺個心裏面積一啲正能量、正向嘅思維，做一個有愛心嘅人嚇。去幫助你身邊真正有需要嘅人嚇，去真真正正去行善在人間，而唔係話行善只係表面去做戲俾人睇。我哋要你嘅係真真正正有愛心地行善在人間，知道嗎？係啦，希望你哋大家都可以正能量啲、正向思維啲，個心地善良啲，做一個靚靚嘅人啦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